嗱，你話無論發生咩事都好啦，你都好平靜的去處理，係咪？你個心境好平靜，唔會有嘢，直情唔會有嘢喐，即係可以咁喐讀到或者影響到咁嘅。有事就處理，就唔影響你嘅情緒嘅。OK， 就算有一啲呢樣嘢阿老師我喺呢段時間咧，即係唔可以話呢段時間，我諗都成幾個月，即係慢慢係加深喎。我想問，我想都即係同你討論下呢個問題咯。呢個係一個正確嘅方向，即係話咧，我哋嘅心越嚟越平靜，越嚟越不受外間嘅影響啊！最緊要不受外邊嘅影響，有嘢嚟我哋照去做，照去正常的去反應，係嘛？唔會生起情緒，唔會生起一啲唔好負面嘅念頭。OK， 就算有負面嘅情緒、負面嘅念頭生起，我哋即刻已經覺察到佢，我哋即刻已經覺知到有負面嘅念頭、負面嘅情緒出嚟。你一覺知到啲負面念頭、負面情緒咧，佢就開始減弱，甚至乎即刻冇咗㗎啦。睇下你個覺知力度夠唔夠強嘅啫。我好同意啊，老師講呢句説話，因為覺知每一樣嘢咧，根本嗰樣嘢喺我哋面前嚟就已經入咗嘅啦。咁係啦，嗱，咁即係我哋做呢個練習嚇，呢個心在當下，覺知當下，眼定定望住個牆壁一段時間，將個心帶去個牆壁，帶去呢個當下。個心成日都喺個當下，唔會遊來遊去，唔會俾個念頭帶走，唔會俾個外境帶走。成日我哋嘅心都喺翻自己度，喺翻當下。OK， 喺翻這裏現在，個心成日都喺現在，唔會諗過去，唔會諗將來。一個咁嘅心，一個咁嘅在當下嘅心一個好強烈嘅力量，個心有一個好強烈嘅力量帶翻我哋，成日都帶翻我哋喺個當下。OK， 如果咁嘅情況，補充多句。好啊，好啊。呢個喺我自己嗰個心境出現㗎嚇。好多時真係有嘢唔係話會帶走，即係有嘢會知道佢係會發生，但係嗰樣嘢都係帶翻我喺個覺，即係我個覺知都帶翻我喺度咁樣喎。係啦，你個覺知，你知道有嘢發生，或者你期待緊有嘢發生都好啦。你個心唔會俾呢啲期待，唔會俾一啲呢啲將來會發生嘅嘢，或者你諗到嘅嘢念頭，唔會俾你嘅念頭帶走咗你嘅心。你嘅心成日係咪因為我覺知就啱啱喺個覺知住佢咧？你個心因為個力量好大，個心嘅力量就帶住任何嘅嘢，你個心都喺翻當下嗰度嘅。你個心唔會被念頭外境帶走咗，離開個當下。唔會離開。係啦，你個心唔會被你嘅習性帶走咗，唔會被自動導航的帶走咗。OK， 你個心仍然都有力量擺翻喺個當下，無論發生咩事都好，我都喺當下的去處理佢。我唔會。呢個係要一步一步加。冇錯，一步一步。我唔會俾以前啲嘢影響我而家呢個當下。OK， 以前啲痛苦、以前啲失敗、以前不如意嘢，唔會影響我哋，因為我哋嘅心係啦，我哋嘅心只係喺當下。以往嘅嘢、過去嘅嘢唔存在喺我哋個心目中，完全冇以往嘅事，淨係得個當下。我哋淨係處理個當下。唔會受以往嘅痛苦失敗等等嘢嘅影響 ，OK， 亦都唔會係啦，我哋唔會期待將來，唔會憂慮將來，唔會擔心將來，因為將來未到，冇將來嘅
OK。學校呢個一冇將來啊，係啦佢哋覺得好啊。係啦，係啦，所以咧，我哋就只會處理呢個當下嘅嘢，OK 啊，我哋不用以往嘅嘢，不用人道嘅嘢，唔好用人道嘅嘢嚟處理當下。我哋跳出個人道，跳出人類所諗嘅嘢，人類認為啱嘅嘢，人類嗰個框框，我唔會被人類嘅框框。人類嗰個人道嚟影響住我哋嘅，OK？我哋就跳出個人道啊，攞翻自己嘅自主，攞翻自己嘅自由啊，做翻我哋應該做嘅嘢啊，不受外境影響。咁咪正話你主要講呢句嘢，好平靜嘅。你而家係一個好平靜啊，你係一個好平靜嘅狀態，平靜到外邊發生咩嘢影響唔到你。OK 啊！你成日個心喺當下，係一個好平靜嘅心，係咪啊？咁呢個係一個好安樂嘅，好自在啊！好舒服，係啦。係啊，根本即係好似如果我好似根本唔會有嘢發生咯，阿老師。即係嗱，如果我睇翻人類咧，就每日好多嘢發生嘅。好似你頭先講嗰句，你話跳出咗人類，根本就冇嘢發生嘅。係啦。我哋因為日常生活都用人類嘅角度去處理我哋所謂嘅嘢，用人類嘅角度去睇呢個世界，用人類嘅角度嗰個對啊錯啊個規矩啊點樣睇嘢嘅方式啊，全部用人類嘅眼光、人類嘅角度去處理而家發生人類嘅事情。但係如果個心在當下嘅力量夠強咧，我跳出去個人類，冇咗人類嘅框框，人類嘅框框影響唔到我啊！我係一個好自由自在，係一個超越人類睇法呢個世界嘅眼光去處理我哋嘅生活，處理我哋嘅工作。嗱，咁係一個好超然啊，好平靜、好安樂、好自在嘅一個狀態。係嘛？嗱，老師，我都再想問你多樣嘢。好啊，呢個我諗可能真係你要解釋下，係咪我而家就覺，即係我而家做緊呢個練習，睇翻到我舊陣時做嘅嘢出嚟，所以我先咁有信心去一路俾個心咁平靜嘅。你而家個心喺個當下，你以前啲嘢一出嚟，你睇到佢係以前嘅嘢。係咪？因為我係睇到佢咧。係啦。你知道呢啲係以前發生咗啊，以前做唔啱嘅嘢，以前錯嘅嘢，但係你知道佢係舊時嘅，知道已經唔存在㗎啦，好清好楚佢唔會存在嚇。以前發生嘅嘢，以前做嘅錯事唔緊要，過咗去㗎啦。OK，你睇到已經係之前嘅嘢，而家就用翻而家嘅態度、而家嘅眼光去處理而家發生嘅事。OK。係咪啊？好唔好？因為你好早期講嗰句説話俾我聽，我諗都幾耐下。你講過就話，我哋之前做嘅嘢，我哋要原諒自己啊嘛。冇錯。我呢句説話可能成日都喺我入邊啦所以咁變咗我係咪點講啊？可以俾自己嘅心在當下呢個一路慢慢去可以講慢慢去進步。係啦，一路加強，一路進步，啱啦。以前啲嘢原諒自己，因為以前我哋心不在當下。以前我係啦，以前我俾個自動導航，俾個習慣，俾個習性，俾個條件制約控制住你啊嘛。所以你原諒自己，因為以前你唔知道，以前你冇覺知到嘅生活。以前都好似睡夢，好似瞓覺咁嘅生活，做錯事唔緊要，因為以前冇覺知，原諒自己，亦都睇到以前嗰啲嘢已經過晒去㗎啦，唔好再計較，原諒晒以前嗰啲嘢係做錯咗。原諒咗，今次仲已經係可以感恩咗係咁樣。冇錯啦。發生咗，就已經可以做咗㗎啦呢樣嘢。你感恩而家學到呢個方法 ，OK？呢
你感恩而家個心，你感恩而家個覺知，成日帶住個覺知，成日睇到個宇宙嘅真相，睇到個真理啊，唔會俾嗰啲無明帶住你走，錯誤嘅思想、錯誤嘅行動帶住你走，唔會啊，咁你自自在在、安安樂樂、開開心心的過生活，係咪？係。所以喺人間做翻人間嘅嘢咧，俾我即係可以講跳出咗個人間咧，係睇到翻我近時嘅嘢，就改變咗我自己可以知道自己嘅嘢錯咗，原諒咗自己，跟住就已經冇咗，係俾自己已經加強咗嗰個叫做個心境啊！我唔知可唔可以講係個心境，可以慢慢去平靜。係啦，你睇到以前唔啱，睇到以前無覺知喺睡夢中做人，睇到而家有覺知，心在當下的清醒的去做人，醒覺的去做人，係兩個唔同嘅世界。OK， 咁你帶住個感恩嘅心 ，OK， 就因為個心在當下先可以睇得到。冇錯啦，一定係心在當下，唔係覺知當下，先至睇到個宇宙嘅真相。先至喺個醒覺，係啦，喺個醒覺嘅狀態，喺個醒嘅狀態去生活，好嘛？唔係發夢嘅狀態。係啦，啱啦，嗱，我哋停。